7000幾蚊就可以買到我哋今日睇呢個筍盤啦。咁呢個位置咧係於御龍山天禧嘅190方嘅一個大平層，總價140幾萬，而且咧係高層個位置，東南朝向喎。今次小林嘅鏡頭一齊上嚟到咗呢間屋呢度啦。哇，你睇下大平層就係唔一樣。我哋睇翻陽台一個感覺啦，陽台咧係朝南向嘅，成個天禧一個園林綠化泳池都俾你望晒，遠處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嘅，以及少少高爾夫球景。咁呢個客廳嘅話都有成40幾個方，非常之闊綽哦。咁我哋咧就從門口睇起先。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入戶門嘅位置，同時啦佢係2梯2伙嘅哦。咁呢度可以整翻一排嘅鞋櫃嚟嘅。咁入嚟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咁隔離呢一間咧係一個客房，你都可以整翻一個套房嘅。佢有成11個平方，都係比較大嘅。呢邊咧嚟翻我哋一個餐廳位啦，擺翻圓形嘅一個大餐台都完全冇問題嘅。我哋餐廳隔離就係一個廚房，目前呢個廚房並唔係好大哦，稍微有少少細嘅。我哋可以利用翻出邊呢個生活陽台擴建出嚟嘅。咁呢邊呢就係一個生活陽台啦。呢個位以前呢係預留一個工人房嘅，如果你可以整翻一個茶室啦，或者可以將廚房擴建出嚟。咁呢個位呢全部可以拆咗佢係贈送嘅。呢度大概都有成8個方嘅，所以話贈送空間呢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佢呢個190方呢係只有3個房3個洗手間哦，非常之豪氣。而且我哋天禧嘅層高你可以見到啦，佢都係比較高嘅，去到3米幾嘅一個層高哦。我哋入嚟呢邊睇下先。咁隔離嘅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大間嘅套間啦。呢間房呢都有成25方嘅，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間呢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係有安排一個衣帽間啦，以及我哋一個獨立嘅一個洗手間嘅。通通都安排到位嘅。咁因為依家係毛坯呢，到時你想點樣裝修同埋設計都 OK 嘅。成個主人房呢都係朝翻南向，望個景觀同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樓層呢都係位於比較靚嘅樓層，係電梯20幾樓嘅，都係屬於一個高層嘅，價錢都比較抵買喎。單價先賣到7000幾蚊一方喎，總價140幾萬就可以攞低呢套天禧嘅單位啦。如果你想了解天禧，想了解御龍山嘅更多單位呢，就聯絡翻小林啦。小林公司呢就喺御龍山樓下嘅，仲有好多御龍山嘅筍盤。